爸，這個字怎麼念啊？哇，呢個咩字嚟㗎？盾啊，墩啊，咩啊？呢個咪騰咯，驚到騰騰震，騰晒雞嗰個騰咯。喂，我一直以為係呢個騰喎。爸，那這個呢？哇，呢個啊，省啊，咩省啊？係將嘢省乾淨嘅省。咁係咪？冇錯，俾人省到一面屁嘅省都係呢個省。爸，那這個字呢？額啊，手額嘅額啊。還有這個頭顱嗰個顱，岳啊，岳高個頭嘅岳啊。那這個字呢？南啊，南，攞嚟度長度，一攬兩攬嘅攬咯。你冇度過長度嘅咩？喂，老嘢，呢啲字就算我識寫，人哋都睇唔明啦，有乜用啫？咁起碼你知呢啲字係寫得出嚟噶嘛？呢啲字我哋就成日講嘅，呢啲咪佢哋嘅正字咯。爸，這一段話你能幫我念一下嘛？哇，咩亂碼嚟㗎？睇過啊？佢一棍卜落去，再曲下個頭，跟住搲佢塊面，搣佢啲肉，再成個人拎起身，熬兩嘢，再搭落地，最後再揼多兩腳。哇，喺呢套連知有啲猛料喎！你竟然全部讀到出嚟，你仲